咁啊，而家同大家咧就示範一下咩叫攞鏡頭啊！咁啊，而家呢個有一個大人一個細路仔，後面有啲樹有啲車咧咁樣。咁你見晒成個景咧，咁啊，尤其是係個人咧，你見到個頭同埋腳咧見晒嘅。我哋就叫呢啲叫做咧就全景鏡頭啦，即係 wide angle，或者甚至乎咧，我哋就叫做咧就叫 wide shot，即係廣角鏡啊。OK，好。咁啊嗱，套片一開始可能咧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咁一路做戲啦，咁但係如果我哋有時啲鏡頭咧，咁有時譬如話我哋 zoom 埋去啦，譬如好似我哋而家去到呢個小朋友呢個位置嗰度啦，OK，小朋友嘅位置，OK，咁啊再影近啲，OK，影近啲個小朋友，咁呢個咧我哋就叫做咧中鏡啊，叫做 mid shot。有時我哋拍片咧，有時都會係除咗個 wide angle 之後，會攞一個 mid shot 啊啲咁樣啦。OK，咁如果譬如要影嗰個隔離嗰個爹哋又好點都好，咁啊點咧？咁樣我哋就上翻去啦。OK，咁啊鏡頭咧就係好啦。咁跟住咧好多時你見到咧啲鏡頭有時會係咁樣嘅。OK，咁咧就呢個咧就係嗱，呢個咧就係點咧？你又見到佢個人，見到個頭兼埋嗰個身嗰度咧，我哋就叫啲叫中鏡 mid shot，mid shot。OK，咁你 mid shot 你可以闊啲都得嘅，即係譬如話你可以係見埋條腰都得嘅，我哋叫呢啲就叫做 mid shot。OK，中鏡。好啦，咁如果譬如話嗰個呢個爹哋咁有啲嘢講，咁你想好想咧影近啲佢個樣嘅，OK，咁跟住咧我哋就會係咁樣啦。OK，影近啲譬如小心過馬路啊嗰啲咁樣係咪？咁你咪可以咧就做一個所謂叫做咧近鏡啦，OK，近鏡咁樣。嗱，咁啊呢個就大頭啦，就叫 close up 大頭，OK。咁即係有時我哋拍片咧，通常都會係頭先嗰啲 wide angle 啦，跟住咧就 mid shot 啦，跟住咧就 close up 啦嗰啲咁樣。好啦，如果譬如話你又好想即係見到佢個面部表情咧，可能好驚訝嘅，好驚嘅嚇，OK，可能你就會比較再影近啲佢嘅。哇！喺做咩啊？前邊咁多人嘅，咁呢個咧就都係可以叫做 close up，或者係叫做 big close up 啊，即係話超大頭啊，係咪啊？OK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啲鏡頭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有時拍片咧，我哋來來去去咧都係嗰幾種鏡頭嘅啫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。